有其他教會嘅弟兄姊妹，亦都相信有好多未嚟過教會嘅朋友呢，嚟到我哋宣道會希伯倫堂呢個地方。嗱，今日係咩呢？今日係我哋教會第127屆嘅浸禮同埋轉會禮，亦都有呢我哋嘅姊妹堂啊，我哋宣道會恩橋堂啊，第2屆嘅浸禮啊。咁我哋好開心呢，我哋有希伯倫堂呢有6位嘅肢體，恩橋堂有1位嘅肢體呢，我哋呢會去受浸。希堂呢，希伯倫堂亦都有2位嘅朋友呢，會係轉會係加入我哋嘅教會嘅。咁啊，好歡迎大家你可能朝頭早有節目，或者翻完崇拜呢，你嚟到我哋當中，即係嚟參與呢個好重要嘅時刻。我相信呢，即係你嘅屋企人、你嘅朋友叫得你嚟呢，即係佢覺得有啲好重要嘅嘢想同你分享。你或者你都覺得好重要，所以你千山萬水都嚟到我哋呢度。咁呢，好盼望呢，今日呢度唔單止睇到人呢就浸落水就上翻嚟，你都會聽到好多嘅故事，即係好多呢人去點樣經歷上帝，俾上帝去改變嘅故事。我哋先邀請敬拜隊黃振英弟兄帶我哋去唱詩歌。弟兄姊妹、各位來賓平安。今日希堂第127屆嘅浸禮啊，我哋好感恩今日有6位嘅弟兄姊妹啦，願意去受浸。就讓我哋喺浸禮開始之前啦，先用詩歌去數算神嘅恩典，去讚美我哋嘅上主，何等恩典！真誠的心降服在你面前，開我心眼，使我看見。一個人的心凝守向你活水，就你而來的恩惠謙卑。恩典，你竟然在乎我；恩典，你寶血為我流；恩典，你以尊貴榮耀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滿讚美。真誠的心降服在你面前，開我心眼，使我看見一個人的心凝守生命活水，從你而來的溫柔謙卑。恩典，你竟然在乎我；恩典，你寶血為我流；恩典，你以尊貴榮耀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滿讚美。所有枷鎖，你已攞去我所有重擔，你已攞去我所有傷悲，你的名配得所有重擔，你已攞去我所有枷鎖，你已攞去我所有重擔。
所有相配，你的名配得所有颂赞。何等恩典，你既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何等恩典，你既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何等恩典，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讓我哋同心去低頭祈禱，親愛天父上帝，你就係嗰一位昔在、今在、永在嘅永活真神。我哋好多謝你，我哋好多謝你無條件嘅愛同埋憐憫。儘管我哋都係被罪去纏繞，但係你對我哋仍然不離不棄。你差派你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嚟到世上，去為我哋釘死喺十字架之上，去成就呢一份厚德無比嘅救恩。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恩典。神啊，今日係希堂第127屆嘅浸禮啦，係一個蒙恩、一個大喜嘅日子。一班弟兄姊妹願意接受洗禮，公開宣告自己基督徒嘅身份，係一個信心嘅見證。但願神你親自去引導，去幫助佢哋，唔單止得着外在嘅洗禮啦，更加多得着靈裏嘅更新、潔淨同埋轉化，讓佢一生都扎根喺你嘅話語當中，生命去被你親自去陶造，同時願意為你作世上嘅鹽同埋光，喺家庭啦、學業啦或者職場上去作好嘅見證，活出你嘅樣式，好讓更加多未聽聞福音嘅人都能夠去認識你嘅愛、你嘅憐憫同埋你嘅恩典。都會奉主名求，阿門。願我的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渴想一心盡力愛主，也許一生多困苦，被世間撇棄恨惡，但你總看顧，樂意參付，愁沒慨嘆變作歡呼，人海中多昏暗迷糊，但我的心始終堅固，投靠你便覺恩典豐富。諗翻起自己浸禮都已經1年半啦，已經都好感恩喺1年半當中啦，同神啦、同弟兄姊妹一齊經歷咗好多嘅風風雨雨，呢啲嘅經歷都令我好多嘅成長，更加明白到神係有幾咁愛我，幾咁去憐憫我，
最後我想用兩篇經文去勉勵受眾弟兄姊妹，都係記載喺詩篇嘅第13篇第4節咁樣講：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第6節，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弟兄姊妹、各位來賓，就願意我哋用呢首詩歌去讚美我哋嘅真神，成為我哋禱告，讓我哋一同去起立，同心去用我哋嘅心去讚頌我哋嘅主，因為唯獨主配得我哋嘅讚頌，配得我哋嘅稱許。願我哋心讚頌我哋嘅主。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我想一心盡力愛主，也許一生多困苦，被世間撇棄恨惡，但你總看顧，樂意參付，愁悶慨嘆變作歡呼。人海中多昏暗迷糊，但我的心始終堅固。靠你，便覺恩典豐富。也許心中感痛悲，甚至失去了力氣，讓我走近你熱戀的手臂，攜着我在振翅高飛。人海中雖顛沛流離，但你應許不捨不棄。投靠你是最好的福氣，全賴有着你，才能這生極美。弟兄姊妹請坐。詩歌敬拜嚟到呢度，咁嘅時間俾 Tommy。好，唔該，敬拜隊嘅弟兄姊妹啊！咁我哋接下來就聽下啲故事。我哋今日咧浸禮嘅應該係唔知係咪所有，最少絕大部分嘅浸禮嘅肢體咧，都係由細翻到大嘅。咁如果你哋當中有翻慣教會咧，都會聽過咧，其實由細翻到大嘅人咧，更加大機會咧唔繼續翻落去嘅，係啦，乜嘢都見過晒啦，覺得好似唔係好信得過。咁佢哋捱到呢個地步都願意去浸禮，願意繼續去行落去呢，就係似乎佢哋有啲經歷係覺得係真嘅，有啲嘢值得與我哋分享嘅。佢哋有兩位代表，先會係曾可峰弟兄，然後呢就係李樂行姊妹係喺度分享。Thank you, Tommy。係，大家好，我係曾可峰。好榮幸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分享我嘅得救見證。唔知現場有幾多人認識我啦？係啦，咁除咗同班同學同埋一啲我今日邀請過嚟嘅朋友之外呢，如果你都係認識我嘅話呢，相信你都返咗希堂唔短嘅年份啦，應該係啦。咁我自細就跟父母返教會嘅，咁屋企都有靈修讀經啦，咁對聖經嘅故事呢都係非常熟悉嘅。咁但係個人喺信仰經歷上一直都冇好多啦，係啦。咁甚至去到中學畢業後呢，咁大概即係2014-15年嘅時間呢，咁就減少咗恆常嘅教會聚會。雖然一直都知道呢，心目中自己知道，神係我生命中嘅主，神亦都係愛我嘅。咁但係喺呢個花花世界嘅誘惑底下呢，
本人一直都沉淪同埋享受喺罪中之樂當中。咁啊，但係上帝從來都冇放棄過我啊！我行嘅每一步咧，原來都喺佢嘅計劃之中。咁啊，去到2014年，即係上年嘅時候咧，2024年，唔好意思，多謝。2024年嘅時候咧，因為自己心態上面出現咗少少中年危機，咁啊差唔多到30歲，咁啊希望咧就擴闊一下自己嘅社交圈子啊，咁就加入咗商會啊。咁咧點知就掉入咗神嘅計劃中嘅第一步啊！咁啊，商會中嘅基督徒咧喺同我講解自己業務啊、傾談生意之前咧，就花咗大半日講自己嘅信仰生命啊！咁今日咧林弟兄都喺當中㗎，咁啊 Ivan 係啦，咁啊真係嗰日我同佢傾談咗5個小時，佢花咗3個小時講佢唔同嘅服侍啊，係唔同嘅服侍啊，講佢嘅信仰生活。即係令到我聽到上帝嘅聲音，我估唔到去咗一個同商業金錢相關嘅地方咧，都仍然充滿住神嘅使者，又令我諗起咗約拿個故事啊！就算你買咗一張反方向嘅船飛咧，最後咧你都係會去翻尼尼微城，即係神安排你去嘅地方咧，你都係會去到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知道自己應該係回應呢個聲音啦，咁所以就翻去到教會當中。咁啊，初翻到希堂嘅時候咧，咁啊自然就去翻爹哋媽咪負責嘅信仰探索班嗰度，係啦。咁當時都係希望重新去探索呢個信仰㗎，係啦。咁啊，導師Ashley 同 Anna 啦，即係曾姑娘啦，係啦。咁啊，當然仲有爹哋媽咪啦，咁佢哋都係非常之有恩賜嘅導師啦。咁喺堂上邊咧都解答咗自己好多唔明白嘅地方，咁亦都重新咧係認識到天父上帝咧對我嘅愛同埋寬恕。咁啊，但係呢個故事咧仍然都未係去到一帆風順嘅情況嘅。咁喺信仰探索班大概上咗3個月嘅時候啦，咁啊曾姑娘就好好咁樣走過嚟同我就提及升班啊，會唔會受浸啊嘅情況咁樣。咁但係咧當其時咧就自己即係心裏邊可能有少少即係跌倒啊，覺得未準備好嘅時候，有少少係 panic 嘅狀態。咁啊逃避咗呢個話題㗎，係啦，甚至乎咧係有好幾個禮拜咧係缺席咗聚會。咁但係上帝咧仍然喺我身邊安排咗唔同嘅使者啦，咁啊有我由細長大嘅兄弟陳海耀佢哋啦，咁啊亦都有我商會嘅一啲會友啦，咁啊亦都係喺我身邊嘅。咁所以咧喺1個月後嘅聯合崇拜咧，咁我又翻到嚟教會入邊啦。咁啊都係 Anna 曾姑娘咧都係走過嚟同我講啊，咁就話：喂，可峰啊，嚟緊咧我哋有基要真理班啊，咁啊唔係浸禮，唔係浸禮咁樣。咁咧我自己咧就當下咧就其實我自己都更加想了解，知道自己心入邊嘅想法啦，想知道自己尋求緊啲乜嘢。咁所以當下係應承咗嘅，係咁啊多謝 Anna 即係唔放棄咁去捕捉我咁樣。咁啊好感恩啦！神喺基要真理班入邊咧，亦都係安排咗非常之好嘅導師。咁導師佢哋嘅分享咧，都係令我印象中最深刻啦。佢哋好願意打開佢哋嘅內心咧，去同我哋傾談，分享自己嘅信仰經歷。咁我了解到咧，原來 Bosco 哥哥係一個非常有性格嘅藝術家嚟㗎。咁啊 Ada 咧亦都係一個聰明又有條理嘅事業型女士。咁啊兩位都係我非常尊敬同埋佩服嘅導師啦。咁但係佢哋亦都不約而同地咧係願意順服喺呢個神面前，呢樣係令我覺得係非常之大受感動嘅，因為我知道人越成功嘅時候，即係或者越有自己 character 嘅時候，其實越難去順服嘅。咁所以咧我完全感受到每一位被拯救嘅靈魂，其實佢哋並唔係人嘅工作，係上帝親自嘅工作喺佢哋心裏邊作工，帶到佢哋嚟教會當中，佢哋嘅靈魂先會得到拯救。咁所以喺基要真理班完成嘅時候咧，咁啊導師們都問啊，咁你哋會唔會報埋浸禮啊？咁樣係啦。咁嗰陣時就心目中就都奶啦咁啊。咁就應承咗係啦，咁亦都認為自己都準備好啦，因為我都深知道除咗喺呢個世界上，除咗耶穌都係別無拯救。
係啦，咁啊喺度就真係要再一次感謝主啦，因為上帝真係一步一步喺佢嘅計劃中係帶領住我啊喺呢一年入邊。咁啊浸禮班同轉會班嘅組成咧係非常之係感受到主嘅安排嘅。咁我哋有可愛嘅 Gordon 爺爺喺我哋入邊啦，有美貌與智慧並重嘅 Daphne 啦。咁啊喺浸禮班上面咧有我哋嘅考古學家 Adrian 啦。咁啊佢哋係3代同堂咧，能夠同一日轉會浸禮嘅見證嚟㗎，係感謝主，非常感謝主，係啦。咁啊，另外啦，咁啊，仲有係充滿侍奉恩賜嘅子睿啦，英俊瀟灑嘅徒子啦。咁啊，當然仲有2位係班花啦 ，Janice 同埋蔣小姐啦。但係希望大家明白啊，男孩子咧課堂中有2位女孩子喺度，係會集中好多嘅。係啦。咁啊，仲有浸禮班入邊年紀最大嘅同學，即係本人啦。咁啊，大家一齊浸禮真係好開心。係啦，咁啊都配合埋導師們每一次上堂之前嘅用心準備啦，咁令到每一堂浸禮班咧，我都係帶住期待同埋興奮咁去上堂嘅。咁啊，所以咧喺3個月嘅浸禮班咧，一眨眼就已經過去嘅。咁啊嚟到今日咧，咁啊好開心有我身邊好多唔同嘅朋友啦、親人啦、uncle auntie 啦，睇住我大嘅，都嚟見證我同神重新去建立關係。我亦都明白咧，浸禮並唔係一個結局，而只係一個起點。喺基督徒嘅生命入邊，雖然仍然有好多跌倒嘅時候，但係我會明白知道呢啲唔係神所喜悅嘅事。我會知道我要認罪悔改，多啲拉近同神嘅關係，而唔係再沉淪喺罪中之樂當中。要追求基督嘅樣式，更加咧係回應大使命啊！將身邊未信主嘅家人朋友咧係帶到教會，拯救更加多嘅靈魂。所以今日我細佬同女朋友同我未信嘅會友咧都係嚟到當中啊，係啦。咁啊，求主使用帶領興旺我所愛嘅希伯倫堂，感謝主，唔該。喂，好，大家好啊！我係 Janice 李立恒啊。頭先阿何峰已經好幫我哋高呼咗一次個鳴謝嘅 list 啦，咁我就唔逐別去再講啦。但係都真係好多謝大家，包括導師同埋我哋每一個希伯倫堂嘅牧者啦、浸禮班嘅同學仔，同埋大家出現喺度去見證我哋嘅浸禮啦。咁樣係啦，我琴晚prep 到有啲嘢有啲緊張而家，係啦，有啲唔係好熟啦，所以唔好意思啊。咁我諗其實2-3個月之前咧，我都冇諗過我會喺度講見證啦，甚至嗰陣我都未諗到我其實我會今屆浸啦。傳道人問我咧，我都推搪咗幾次咁樣，但係最後都係啦，決定要做呢個好大嘅決定啦。咁好感恩喺準備浸禮呢段時間咧，我有個機會去反思同埋整理翻到底我呢20幾年人係啦，我嘅信仰歷程係點樣嘅咧，以至我可以睇到同大家更加係同自己同埋同神去講翻自己生命入邊到底係點樣去睇到神嘅作為。嗱，咁簡單介紹下自己啦，我係一個啱啱叫做啱啱啦，讀完書做咗冇耐嘢嘅，我係一個社福界嘅小薯仔啦。係啦，喺中學開始咧，我翻咗希堂咧，其實都已經10年以上啦。但係實際上我翻咗超過20年嘅教會，因為我係一個信二代啦。係啦，咁本來諗住喺度先同大家講話，今屆即係大家都係信二代，點知由上個禮拜開始，即係菲菲牧師不斷咁劇透嘅。咁大家知道係啦，我哋今屆受浸嘅弟兄姊妹咧，6個都係信二代嚟嘅。唔知大家點樣睇信二代呢個群體？即係覺得佢哋又好幸福啊，定係點樣呢？由細到大可以有教會去返，有信仰嘅栽培，只能夠話即係對信二代嚟講，我諗 at least 對我嚟講呢，諗得夠見證呢樣嘢咧係超級難啊，難過可能寫大學啲 paper 都冇咁難。不過一樣都係會寫到喊嘅，係啦。我會形容自己嘅信仰生命咧係行一個 easy mode。我未出世我就返教會啦，我讀基督教學校，我身邊親朋戚友大部分都係信主，我信得好舒服啊，好平坦。有啲咩生命更新或者得救可以同人講呢？有時聽到人哋啲見證好精彩啊嘛，就係患病嘅又俾人醫翻好，浪子又會回頭咁樣。咁望翻自己份劇本，好似好悶、好普通，冇乜嘢可以特別同人講。
如果人係透過經歷去望、去見到、去投靠神，我會覺得冇經歷嘅我同神嘅距離好似好遠咁樣。我開始羨慕嗰啲有見證可以講嘅人啦，我羨慕佢哋有經歷啦，甚至有好不自量力咁樣。我曾經可能同神都咁樣講過話：阿神啊，如果你俾我跌一跌，你俾我病一場，我係咪就會更加識得依靠你？我嘅信就更加有真憑實據，更加講得通咧。啱先話自己好普通啦，都真係我屋企我父母都相對普通啦，係啦。希望我阿媽唔會介意我咁樣講。係啦，我自己性格都更加普通啦，平平無奇，一啲都唔突出啦。我讀書唔係話差，但係又唔係話最 top，有啲小才藝咁樣，但係又唔係話好精通，就覺得自己乜嘢都即係差唔多咁樣。係咪呢？其實係咪真係咁普通呢？屋企可以有個安樂窩，唔使煩點樣搬嚟搬去，父母俾好多愛、好多接納、好多聆聽俾我。我唔算好有錢，但係我叫做衣食無憂。讀書跟得到香港考試制度嘅玩法，身體冇病冇痛，阿媽讚我年終幫屋企慳翻好多醫藥費，係啦，等等呢啲其實全部都唔普通，應該係話幸運過太多太多嘅人。我上到中學咧，我多咗同 friend 傾心事啦，發現原來身邊嘅人面對嘅困局係可以咁複雜，即係佢哋嘅問題好似係棘到完全冇辦法去解決，完全冇出路咁樣。我就係聽咧，有時都覺得好窒息啦。同埋就係可以聽啦，有時都覺得好無力咁。我諗特別係可能屋企嗰方面啦，就係原生家庭呢啲嘢控制唔到嘛。而家有個 term 咧，大家都有時會講啦，叫地獄開局啊。即係有啲人咧，佢哋人生一開波咧，就好似行地獄模式咁樣，即係好多事好棘，真係解決唔到。我就係覺得好無力啦，聽到佢哋嘅遭遇，同時我都覺得好慚愧啦，覺得自己冇其他人咁樣有啲艱難嘅經歷。冇佢哋咁穩重、咁成熟、咁堅強獨立，亦都有啲內疚啦。我憑啲乜嘢我可以行 easy mode 呢？好多轉牛角尖啦，好多比較啦，令我唔係好想同人哋講自己嘅嘢啦。我會收埋自己，例如我唔中意提，我少啲啦喺人哋面前提自己嘅屋企啦。唔係因為我唔中意我屋企，調翻轉係因為我有個好幸福嘅屋企啦。我諗呢度可能好少人會話自己同阿媽係一個 soulmate 啦，但我會話。即係我可以咁樣講咯，我阿媽到而家都仲可以同我傾心事啦，好聽我講嘢啦，一啲無聊啲嘢，翻工點樣俾老細壓榨，或者project 俾人 free ride 嗰啲無聊嘢，佢由細聽到大㗎啦，係啦，咁或者一啲認真啲嘅一啲信仰疑難、感情煩惱，甚至係寫呢份見證，前幾日我都好 emo 啦，即係同佢傾到凌晨1、2點咁樣，係啦，咁佢又好肯聽，所以係啦，都好想趁呢個機會可以多謝佢啦，咁係屋企咧係我嘅避風港啦，但係我唔係好想同人講，因為知道對一啲人嚟講咧，屋企係佢哋嘅戰場。有時連可能想翻屋企食飯呢啲嘅念頭都覺得唔係好應該講，因為知道有啲人可能寧願喺外面留到好夜，都唔會想翻屋企啦，亦都唔想俾人知自己係一個咁幸福嘅信二代啦。咁呢啲比較同埋呢啲愧疚咧，其實係冇盡頭嘅，就喺一個 feedback loop 入邊，一年又一年咁樣。咁我就繼續好不自量力咁樣去羨慕一啲經歷啦。咁神又冇應允我嘅祈求呢？到最後佢只係選擇用更多嘅恩典去回應我嘅祈求。我就係講過去呢一年，我翻工、我讀書、關係、教會生活，我每個地方都見到神嘅恩手去拖帶。我嘅前路清晰咗，性格叫做開朗咗啲，亦都試多咗新嘅嘢，睇到好多神蹟奇事，亦都見到萬事係點樣互相效力。有排自己狀態都幾差啦，即係唔想出門口啊，唔想見人啊咁樣。但係見到最近自己呢一年嘅轉變呢，其實自己都覺得好驚訝啦。同時我都見到身邊弟兄姊妹嘅轉變啦，無論係一啲年紀細嘅，平時少啲講嘢嘅，或者係一啲好耐冇見嘅。我喺佢哋身上面都喺意想不到嘅時候，會發現佢哋竟然會有咁樣嘅成長，令我都好驚訝。呢年有好多 moment 咧，我係見到身邊好多弟兄姊妹同埋牧者之間、導師之間，佢哋好多好真誠嘅相交同埋靈裡嘅同行，令我見到生命真係影響緊其他生命。我喺隔離旁觀都好感動啦。係啦，咁事實就係咁啦。我求一啲好驚天動地嘅遭遇，但係神反而加倍施恩俾我，甚至好似我越求，我就越見到神嘅恩典。有時都覺得神你係咪同我對着講，係咪玩嘢咁樣？係啦，有一刻
我開始諗，即係唔合理㗎嘛呢件事，點樣令佢合理化呢？咁我就自己喺度思考啦。但慢慢，我聽到越嚟越多人嘅聲音，神嘅聲音，或者神透過人同我講嘅聲音，唔通呢啲嘢就係神呢一刻佢想我學嘅嘢？我以為就係得好艱難嘅磨練先至會令人成長，但係神同我講話，原來坦然面對你嘅恩典都可以係你嘅功課。佢知我正知我唔擅長領受恩典，所以呢一刻佢要我去學習順服。佢知我嘅罪，在於我嘅驕傲，好自把自為咁樣定義咗神應該要喺我生命入邊點樣做嘢。我想用我希望嘅方式去見證佢，又好驕傲咁樣高估咗自己面對苦難嘅能力。佢要我知道邊個先係我生命嘅主人，邊個先係出題目嗰個人。天父為我哋度身訂造咗每個人都獨有嘅歷程。我唔知呢一刻你面對緊啲乜嘢啦，可能係一個好艱難嘅決定，一個好難以承受嘅苦痛，或者你覺得好迷失，又或者你喺群體入邊覺得受傷。每個人每一刻要學嘅嘢都唔同，我都好難講啊。聽日我身上嘅恩典係咪都會變成考驗呢？冇人知啦。但係無論如何，呢啲功課或順或逆，都係最了解我哋嘅天父，為我哋去度身訂造。我諗每個人嘅人生都有佢自己嘅主題，就係天父安排俾佢。當我諗到呢度，我開始冇咁唔中意自己啦。我開始接納自己嗰份好普通、好安逸、好充滿恩典嘅生命。咁啱先講到信二代啦，係啦，已經劇透晒，大家都知道我哋呢一屆全部都係即係信二代去參加浸禮啦。咁樣我都諗啊，其實今次參加呢個浸禮，我自己 struggle 咗好耐啦，可能至少都有半年咁樣啦，係啦，當中好多係咪唔應該浸啊？係咪應該遲啲先浸啊？好多唔同嘅 concern。但係除咗係我自己嘅選擇之外，原來參加呢個浸禮可能都係神嘅大計劃入邊一個好精心嘅安排。可能佢想我知道，信二代唔代表求其跟住父母信，每個信二代都有佢哋獨一無二嘅掙扎同埋成長。同埋原來我作為信二代，我可以坦然面對自己嘅身份，甚至試下將自己嘅優勢變成其他人嘅祝福。原來我唔需要去為到恩典去覺得羞愧，我反而應該諗下神藉住呢啲恩典，佢想我點樣去為佢做工。係啦，神冇順我嘅意，令我嘅人生變得不平凡，但係佢改變咗我嘅目光，同埋佢同我講，我真正嘅價值在於啲乜嘢？我嘅價值唔在於我點樣俾人叻或者俾人可憐，我嘅價值在於我係天父所愛嘅女兒。最後啦，話晒都係得救見證啊，即係救恩呢樣嘢對我嚟講係啲咩呢？諗咗好耐啦，最後我嘅答案係改變。基督信仰嘅核心係神嘅救贖啊，好多我哋嘅罪、我哋嘅唔完美，喺耶穌犧牲十架救恩上嘅入邊，都變成舊事抹去啦，我哋變成新造嘅人。我過去好驕傲、好固執，但係神原來都可以一步一步去軟化我嘅心，俾我用另一個角度去詮釋自己嘅故事。我過去其實好驚同人講嘢啦，係啦，我以為我上到嚟咧我會手震腳震啦，但係而家好似都冇乜咁樣，係啦，咁好緊張啦，過去同人講嘢，亦都好驚俾人 judge 啦。我都糾結過啊，今屆浸禮，我決定而家浸，人哋會點樣去理解我嘅決定呢？我見證講呢啲嘢，好似人哋見證都唔係講呢啲嘅，講啲事件㗎嘛，係啦。我又冇事件可以同人講，我講呢啲字，人哋會唔會覺得好怪或者好假呢？係啦，係咪我唔浸，我唔講見證會好啲？struggle 咗好耐啦，但係最後神呢一刻，佢叫我將所有嘅懼怕都交俾佢，佢俾我勇氣企喺度向眾人分享，而且唔係分享一份討人喜歡嘅見證，而係一份討神喜悅嘅真實嘅見證。原來人真係可以去變，世界係好複雜啊，好多身邊嘅人，好多事，我哋自己，甚至成個社會望落去好似冇乜可能可以改變得到。但係神話佢先係世界嘅光，跟從佢嘅人可以出黑暗進入光明，跟從佢嘅人都可以改變。希望我可以更加多咁相信神喺我生命入邊嘅改變。雖然我成日都好冇信心啦，又會偏行己路。但係希望神俾我可以全心咁樣相信、信服、仰慕基督嘅光，坦然咁俾主透過佢嘅計劃去改變我嘅生命。多謝大家。好多謝 Janice 同埋可豐嘅分享。
喺逆境或者搭掉頭船嘅時候，神會掹翻我哋翻嚟。喺我哋順風順水嘅時候，原來上帝都喺度掌舵。盼望我哋每個人都會慢慢發現嗰啲平凡又好不平凡嘅日子都有上帝嘅足跡。接下來有讀經嘅時間，今日咧會讀出一段經文，係來自聖經舊約約書亞記4章8至18節。請聽我讀出。以色列人就照約書亞所吩咐的，按着以色列人支派的數目，從約旦河取了12塊石頭，道盡耶和華所吩咐約書亞的行了。他們把石頭帶過去，到他們所住宿的地方，就放在那裏。約書亞另把12塊石頭立在約旦河中，在抬約櫃的祭司腳站立的地方，直到今日，那石頭還在那裏。抬約櫃的祭司站在約旦河中，等到耶和華曉諭約書亞吩咐百姓的事辦完了，是照摩西所吩咐約書亞的一切話。於是百姓急速過去了。眾百姓盡都過了河，耶和華的約櫃和祭司就在百姓面前過去。流便人、迦得人、瑪拿西半支派的人都照摩西所吩咐他們的，帶着兵器在以色列人前頭過去。約有4萬人都準備打仗，在耶和華面前過去，到耶利哥的平原等候上陣。當那日，耶和華使約書亞在以色列眾人眼前尊大，在他平生的日子，百姓敬畏他，像從前敬畏摩西一樣。耶和華曉諭約書亞說：你吩咐抬法櫃的祭司從約旦河裏上來。約書亞就吩咐祭司說：你們從約旦河裏上來。抬耶和華約櫃的祭司從約旦河裏上來，腳掌剛落旱地，約旦河的水就流到遠處，仍舊漲過兩岸。好高興今日有咧曾秀麗姑娘 Anna 喺我哋當中去作訓勉，佢嘅題目係新的里程碑。請 Anna。我拎咗個道具上嚟，不過最尾至用嘅。咁咧好開心啦，因為今日係一個神所定嘅日子，我哋咧要喺裏面歡喜快樂，開心得滯，唔記得撳 PowerPoint， 係啦。咁咧頭先即係午堂嘅時候咧，我要更正翻啊。咁咧今日其實我哋有7位受浸啦，咁咧就1位係第一代信徒啦。咁原來咧其他6位咧係有第2代、第3代同第4代嘅信徒嘅，因為子睿話原來佢係第3代信徒。咁咧而 Adrian 咧頭先同佢嘅爺爺都 confirm 咗，佢爺爺嘅爸爸咧都係基督徒嚟嘅原來。咁佢係第4代，咁我以後靠你啦，就第5代、第6代靠你。咁咧就好開心啊！見到即係大家都係好多嘅親友啦嚟到去觀禮啦，好希望見證佢哋特別係今日去受洗嘅弟兄姊妹，一陣會公開去認信、去立約。咁咧就好祝願佢哋啦，無論我哋今日轉會嘅或者受浸嘅，相信咧加入咗教會呢個大家庭，我哋咧可以繼續去盡心嘅追求認識神同埋成長，就可以喺教會裏面咧繼續去揾自己嘅恩賜啦，可以繼續委身服侍，彼此建立嘅。咁咧我好希望咧今日即係佢哋藉住呢一個嘅浸禮同埋轉會禮咧，都係成為佢哋開展佢哋信仰人生嘅一個新嘅里程碑。咁咧，正如又唔記得撳啦。正如撳翻轉頭嘅呢個新嘅唔識用啊。咁樣係啦。正如咧神咧喺摩西離世之後咧，就任命咗佢嘅助手約書亞成為新一代嘅領袖。咁咧約書亞咧其實都係好驚嘅。
咁咧，所以神係一而再去應許佢，我必定會與你同在，同埋咧你要剛強壯膽啊，唔好懼怕等等。咁咧，因為神咧要佢肩負一個好重要嘅任命，就係帶領新一代嘅以色列人，佢哋已經喺曠野漂流咗40年，佢哋嘅年長嘅一輩咧，因為背逆咗上帝咧，就被神懲罰，係入唔到神應許嘅地方。咁但係咧，佢哋嚟到呢個位咧，就已經係剛剛離開咗曠野㗎啦。咁咧就去到呢個約旦河嘅河邊啦，喺東岸準備要過西岸。咁點樣過咧？咁嗰陣時又冇橋啦，又唔係坐船啦，因為都唔知幾多人啦，真係唔可能嘅。咁咧就係靠上帝幫佢哋開路，等佢哋好似行乾地咁樣過去，就好似當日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過紅海一樣，咁樣去過呢個約旦河。所以咧，其實過約旦河呢件事咧，都係成為佢哋呢個新嘅民族一個新嘅里程碑。咁咧，因為係開展佢哋下一個階段，佢哋真係要進入神應許嘅迦南美地嗰度。咁所以係好重要嘅。咁咧，所以好希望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呢段嘅經文啦，就彼此勸勉，希望我哋咧，即係唔需要懼怕，我哋繼續向前，我哋嘅信仰咧係靠住主幫我哋去開路。咁咧就我哋咧依家咧就嚟睇啦。咁咧，如果我哋已經行到一個新嘅里程碑，即係好似我哋跑步啊、行山啊，都好多路標係嘛？已經去咗1公里咯、2公里、幾多公里都好啦。咁其實嗰個位咧就已經開展一個新嘅階段。咁咧我哋喺一個新嘅階段，其實去到嗰位咧，即係代表咧我哋已經係有好多上帝嘅恩典，我哋先去到嗰位。因為其實我哋都係好軟弱嘅人。我哋都有時會不信啊、退縮啊、膽怯嘅時候，但係咧，上帝俾我哋帶領我哋去到呢個位，好似你今日就願意一陣公開宣告，我係相信主耶穌係神嘅兒子，係我嘅救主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勇敢咁去即係去公開嘅表白我哋嘅信仰，唔再驚，唔需要再收埋自己唔認自己係基督徒，因為驚俾人即係笑啊，或者等等。咁咧，所以咧，我哋第一件事，我哋去到呢個里程碑，我哋唔好忘記神嘅恩典，唔好忽略咗我哋咧，其實要有啲嘅嘢去立為一個永遠嘅紀念。咁就好似以色列人咁。咁咧，原來咧係神吩咐佢哋要立石為記，去紀念神呢一個咁偉大嘅恩典。咁咧就喺呢度咧，神係吩咐咗佢有2個方式去立石為記。咁啊，首先咧就要佢哋每個支派派一個人，就即係喺過河嘅時候咧，去到抬約櫃嘅祭司嘅腳嗰度執石。咁咧一個支派執1件，好大嘅，要抬喺個膊頭嗰度。你睇個相就知道。咁咧嗰河咧，跟住就放喺佢哋即係住宿嘅地方啦，呢個第一個嘅吩咐啦，同埋第一個立石為遲啲就會講點樣去紀念上帝嘅方法。咁咧第2個方面咧就吩咐約書亞咧，另外再執12塊石頭，都唔係細㗎，睇個圖啊。咁咧就放喺邊咧？咁原來就放翻喺約旦河嘅中間，就正係抬約櫃嘅祭司站立嘅地方。點解成日都係抬約櫃祭司站立嘅地方咧？因為其實約櫃咧就係喺佢哋嗰個時代係代表神同在嘅一個象徵嚟嘅，即係神喺嗰度。咁咧即係話咧，其實咧立石為記咁咧有2個意思。一方面咧就係見證神嗰應許嘅信實，佢話咗同佢哋同在，無論係同約書亞啦，或者呢啲嘅祭司啦，或者新一代嘅以色列民啦，如果知道神係好信實、好大能嘅，佢所應許嘅必定能夠去成就。咁連即係啲河水喺呢啲嘅祭司個腳一踏落河嘅時候咧，嗰啲河水就斷絕咯。咁咧祭司就企咗喺嗰度，得正喺度就喺嗰度。
咁係一個見證嚟。咁喺另一方面咧，每個支派執即係唔係一粒，係抬一大塊，翻到去又點樣用咧？咁原來咧就係為要咧永遠作以色列人嘅紀念。點解可以去到永遠咧？咁原來咧，神係希望佢哋世代相傳咁樣去傳頌神為佢哋做咗呢件咁奇妙嘅事蹟。咁咧咁大嚿石，可能你屋企嘅小朋友，即係我哋就幻想啦，即係如果你屋企咁大嚿石，咁可能小朋友都好多嘢問噶嘛。呢嚿石做咩㗎？諸如此類咁咧，父母咧就要解答佢啦。咁就一代一代咁樣就傳呢嚿石落去。咁咧就係去見證神嗰個好偉大、好榮耀同埋好愛佢哋嗰個嘅恩典。咁咧嗱，我知道咧一陣就有7位啊，連埋恩橋堂嘅一位姊妹，我哋會喺呢度施浸受浸啦。咁我相信咧，或者在好多已經受洗咗啦。咁可能咧，其實我哋點樣去見證神咧？點樣去引人問你一啲問題，去到你屋企啊，或者喺你身上啊咁樣。咁好多人啊中意即係好多人中意送十字架，或者自己擺十字架啦，或者一啲嘅即係擺設啦。咁可能你哋都會一陣都會收到唔少嘅。咁咧都係去紀念我哋今日受浸，或者有啲嘅神嘅話語去勉勵我哋點樣繼續前行等等。咁咧我哋其實可以擺喺啲當眼嘅地方，可以擺去你公司嘅台頭。咁咧我其實最近係聽過有姊妹咧講過，佢都係做生意，佢話想咧買一個十字架掛喺佢嘅公司嗰度。咁我好喎，咁樣即係佢係好想去見證上帝，佢係信耶穌嘅，佢希望咧就係按住神嗰個心意去做生意，諸如此類。咁咧係咁當然啦，我相信呢啲係外在嘅一啲嘅見證啦，或者係俾人去問你一啲嘅問題，咁你去回答啦。咁咧當然最重要咧就係我哋自己嘅生命嘅見證啦。希望我哋繼續係就算洗咗禮之後咧，我哋要繼續返主日學嘅噃。嚟緊有啲新嘅班啊，咁咧要繼續認識上帝，我哋繼續個屬靈繼續去到一個進深嘅位咧，我哋更多即係認識神，同埋俾神嘅愛去感動我哋，我哋自然就會願意順服佢，同埋委身服侍佢嘅。咁好啦，我哋咧依家咧就要睇第二方面。當我哋咧，如果我哋嘅信仰人生路去到一個標記啦嚇，一個新嘅標記。咁喺第二方面咧，其實我哋要緊記嘅咧就係我哋唔好停咗喺嗰度，因為不進就則退。咁咧，我哋一定要繼續憑信前行，因為我哋嘅信仰係以信耶穌開始，一路一生係信靠神到底。咁因為其實我哋洗咗禮，但我哋仍然活喺呢個世上，我哋都會面對唔少嘅挑戰嘅。咁咧，我哋睇翻經文啦。咁喺呢一方面咧，其實即係有好多節嘅聖經啦。咁但係我簡單嚟講啦，就係記載咗咧神點樣吩咐百姓啦，或者係祭司啊，佢哋點樣去落水啊、上水嘅次序。咁咧同埋咧，即係原來佢哋初頭咧可能係行得比較慢嘅，因為咧經文呢個話咧，即係嗰啲要等到咧，即係神吩咐約書亞吩咐百姓嘅事辦完咗，咁咧佢哋先急速咁過河。咁可能佢哋執嗰啲咁大嚿嘅石啊，都會阻咗一啲路嘅。咁咧，所以咧，我哋睇到咧，原來佢哋想即係落水啊，行嘅速度咧都係有唔一樣嘅喎。咁咧係啦，咁我哋就諗啦，咁大家都係講個信字嘅啫喎。其實你信先夠膽踏落去喎，即係當然抬約櫃嘅祭司係首先憑信踩落去啲水度。
咁然後啲百姓咧，其實一個一個咁乖咁樣行咧，又唔驚啲水忽然間會冚埋嚟，唔驚，大家真係好信上帝。咁咧，即係可能就係呢40年喺曠野漂流嘅磨練，到佢哋一個好順服、好相信神嘅一個階段。咁咧，正係呢個階段咧，佢哋進入下一個新嘅階段係非常之適合嘅。咁我哋再睇啦，咁我哋睇到咧，係啦，其實咧，神係吩咐抬約櫃嘅祭司，後尾都上埋水、上埋河啦。咁而嗰個祭司一上咗河，一隻腳一踏翻落嗰啲乾嘅地咧，去到係西岸，佢哋喺東岸約旦河東岸落水，跟住過河，跟住就喺一上嚟就已經西岸就已經踏入咗神俾佢哋嘅應許嘅地方。咁咧一出水咧，嗰啲約旦河個水咧就復原啦，就即刻噓噓聲湧流不住啦，即係好奇妙。其實同即係紅海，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過紅海一樣，佢哋行落海咧就乾嘅，後尾啲追兵一落去，啲水冚埋，即係等佢哋全軍覆沒。咁啦，所以我哋睇到咧，我哋嘅信仰啦，無論行到邊個階段啦，你喺一個新嘅路標，你記住我哋仲有下一個路標，仲有下一個 step 嘅。我哋唔係就係停咗喺受咗浸咁就等住上天堂，千祈唔好。或者受咗浸，咁我就可以放下假咁啊，都唔好嘅。咁咧對我哋自己都係唔好嘅。咁咧我哋要積極嘅去為主作見證啦，同埋積極嘅繼續喺生活裡面去經歷神啦。我哋喺喺各方面。咁咧，因為咧其實咧，你俾人知道你係正式洗咗你係基督徒，喺外面嘅人咧，或者我哋自己有時都好傻喎，覺得信咗耶穌決咗志咧，唔係基督徒喎，成日以為要洗咗禮自己基督徒，咁呢個 concept 其實就唔係好正確嘅。咁不過咁，但係我相信咧，願意公開認信宣告我哋係相信上帝，係接受咗耶穌做我哋嘅救主、生命嘅主，呢個咧真係一個指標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唔好停喺呢度。咁好似以色列人咧，其實神唔係淨係帶佢哋過約旦河，上咗岸你就知味道啦。因為咧，即係佢哋要面對嘅係長長嘅硬仗。第一場係好出名嘅就係打呢個耶利哥啦。咁咧就好感恩咧，就係本來已經係按即係摩西即係應允咗有2個半支派咧，就喺約旦河東咧分咗佢哋嘅地㗎啦。咁但係咧佢哋咧都有義氣，就過埋西岸要同其餘嗰啲支派嘅以色列人一齊打晒天下，佢哋先會翻去東岸。咁咧，所以咧，其實等住佢哋嘅咧，一過咗河等住佢哋嘅咧，原來佢哋就即係好有裝備，帶晒啲兵器啦，係行去一個耶利哥嘅平原啦。咁咧大概有4萬人，原來喺嗰度係準備打仗，等候緊上陣。咁咧，我哋就睇啦。咁邊個去帶佢哋打仗咧？咦，唔曉喐喎！請你幫我撳下一張，係咪我唔夠力咧？定係冇電咧？撳唔到嘅，得啦，係啦。咁咧係啦，頭先講咗即係有4萬嘅以色列人已經等候嘅打仗。咁邊個帶佢打仗咧？咁其實咧就係神一路係應許緊呢個好驚驚青青嘅約書亞，就係佢係呢個元帥啦。咁咧，相信佢經歷咗呢一個約旦河嘅呢個佢自己人生嘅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里程碑啦。即係佢都成長咗。咁咧呢度咧就話咧，原來神咧就係利用呢個經歷咧，使到約書亞咧係得咗信心同埋威信嘅。咁佢喺以色列眾人眼前係尊大嘅，因為可能過去咧個個都覺得佢係摩西嘅助手啫，
佢自己都係咁諗，佢都係會同人比較，都係覺得佢冇摩西咁勁，係嘛？即係哇，摩西哇神人，咁佢係咩呢？咁同埋個性格就係佢係驚啲嘅。咁但係咧，上帝藉住呢件事咧，亦都係俾佢咧係成為一個成長嘅契機。咁咧都開展緊佢人生嘅新嘅一頁。經文話咧，佢平生嘅日子咧，百姓係敬畏佢嘅，就好似從前敬畏摩西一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記得啦。我哋雖然係今日我哋轉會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或者藉住水禮加入希堂嘅大家庭，我哋前面嘅日子咧，你都放心啦，即係世局都係好多嘅複雜同埋變幻嘅元素。咁我哋預咗係多變嘅人生。咁但係咧，最緊要我哋有永恆不變嘅上帝，同埋咧佢嘅愛咧，亦都係永遠永遠咁愛我哋嘅。咁所以我哋無論我哋喺日常生活啦，或者有讀緊書嘅，面對升學啊、考試啊，或者做工嘅，轉工啊、轉業啊，或者交友啊，或者家庭啊，種種，或者好多人生嘅抉擇，你越大咧，可能你面對呢啲抉擇係越多嘅。咁你唔知道行邊條路，好迷茫，或者發生咗一啲事，你都唔知點樣處理。喺好多嘅抉擇裏面咧，希望我哋咧都能夠將呢個生命嘅主權交俾神。我哋認定佢咧，佢必定會指引我哋當行嘅道路。無論係一條咩個道路，只要係上帝指我哋行呢條路咧，有幾困難咧，我哋要行到底喎。唔好衰仔咁走翻轉頭，好似即係上一代嘅以色列人咧，哇！一遇到啲咩喺曠野咧，就埋怨摩西，埋怨上帝啊，話好帶我嚟呢度，要我死喺呢度。千祈唔好埋怨上帝，因為上帝咧係好多時都會藉住好多嘅環境啦，好多嘅對頭人啦，去磨練我哋嘅生命，等我哋更加係嘅生命更加結出美麗嘅果子。好，咁咧，所以咧今日咧有一個總結啦，就係當我哋行到我哋信仰人生嘅新嘅一個里程碑嘅時候咧，最緊要咧知道咧呢個里程碑其實已經開展緊下一個人生嘅階段。咁咧我哋真係要同我哋嘅過去 say goodbye， 即係可能我哋會話啊，以前都做得唔係咁好啊，咩都好，都已成為過去。咁咧上帝咧就唔好好似我哋咁啊計住人哋啲衰嘢嘅。當我哋真心悔改嘅時候，上帝就悅納咗我哋。我哋唔好中咗魔鬼嘅詭計，繼續去控訴自己。千祈唔好，上帝係按我哋本相係接納我哋嘅。我哋有幾咁完美呢？上帝都愛我哋。上帝咧係當我哋如珠如寶，亦都係我哋最好嘅朋友，知心嘅朋友。咁希望咧喺往後嘅日子，無論我哋喺面前做咩嘅路標啦，希望我哋靠住主咧，俾我哋信心力量去勇敢去前行，同埋係迎難而上喎。咁咧最後咁咧想講講咧有首詩歌嘅副歌想送俾大家。咁其實咧我相信我仲有3日就係正式退休。我相信咧退休都係我人生嘅一個新嘅階段。咁咧呢個都係我人生嘅一個新嘅里程碑。咁咧我就喺最近一個退休營嗰度咧祈緊禱嘅時候行緊明鎮嘅時候，我都尋求緊啊上帝啊，即係回顧緊即係26年，其實冇可能諗到，即係要沉澱好耐嘅時間先出嘅啲片段。咁但係咧淨係出咗一首詩歌嘅副歌，就係喺風雨中咧，耶穌將我緊緊擁抱，我深知道他是我永遠的倚靠。走過的路有歡笑有淚水，將成為主恩典嘅記號。咁咧其實係好似喺心裏面唱俾我聽。咁咧我就好感動喎，其實因為即係閃過，即係發生好多嘢㗎啦。即係你返到教會耐啊。
咁喺我哋自己成長路上面啊，侍奉或者教會生活裏面，總有啲歡笑，總有啲眼淚。咁但係原來咧，上帝都可以將佢轉化晒成為神嘅恩典。每一個留低嘅喺你身上面嘅，就算有一個傷痕，都會成為一個印記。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都係一個印記喺我哋心裏面。咁咧就我咧就好感恩咧，我嘅可愛嘅同事們，我哋辦公室啦，同埋我哋嘅傳道同事，竟然喺最近咧就送咗呢個10幾塊石頭俾我，係全部有佢哋個人嘅創作同埋美麗嘅設計。咁我覺得咦好奇妙啊！因為我就預備我改過幾次啊，我最尾就預備要講呢個立石為記嘅。咁我收到呢咁多件石頭，咁我就覺得哦，可能上帝都要我立石為記，記住呢個時刻，記住我由退休進到即係未來嘅一個人生階段，都係要紀念神嘅恩典，同埋咧亦都唔好停咗喺度，都要繼續向前。咁好多人問我啊，你去邊啊？我話我繼續喺呢度。咁咧，所以大家唔好驚訝，繼續見到我喺呢度啊，崇拜啊、服侍啊咁樣樣。咁咧希望上帝都幫助我哋啦，繼續一生去追求認識佢，同埋咧就永遠都唔好放棄，唔好因為一時嘅一啲嘅難處咧就去即係離開咗上帝喎，因為上帝係永遠都丟棄我哋嘅。好，咁我哋有個祈禱結束。慈愛嘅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好感謝你。今日咧有9位嘅弟兄姊妹，佢哋即將會藉住轉會同埋浸禮加入希堂同埋恩橋堂我哋嘅大家庭。求主你就保守帶領以下時間，亦都祝福菲菲牧師，因為咧我知道咧佢都係有啲嘅擔心嘅，佢都係第一次去施浸。求主耶穌你用你嘅靈去托住，亦都保守整個嘅施浸嘅過程都係順暢。願意主你喺當中得着一切頌讚榮耀，亦都求你去祝福我哋每一位我哋信咗嘅，希望我哋繼續去不忘記你嘅恩典，同埋咧要繼續去憑住信心去前行，哪怕前面有咩嘅艱難挑戰等待我哋。如果未曾認識你嘅，希望主耶穌你引領佢哋繼續進一步嚟到去尋得見你嘅面。我哋恭敬將以下時間交上，咁樣祈禱交託係奉主名求，阿門。好多謝 Anna， 大家知道 Anna 服侍咗幾多年啊？希堂26年，大家就好清楚。但係佢26年裡面喺浸禮裡面係第幾次講道呢？係第一次，所以咧26年磨一劍，所以咧將盡佢所有嘅法寶出嚟啦，咁樣樣。好多謝 Anna 嚇，我哋好感恩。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介紹新抱嘅時間啦，咁啊，但係先請咧我哋嘅執事會副主席咧阿 Jeff 咧去出嚟呢度先，係啦，一陣間咧會代表教會去致送啲禮物俾我哋希伯倫堂啦，同埋恩橋堂嘅受浸嘅肢體同埋轉會嘅肢體嘅。當然都唔少得我哋嘅歡樂小姐黎姑娘咧，會幫我哋運送呢個禮物嘅。好，咁首先第一位啦，係啦，咁就係我哋呢個文青小公主啊，係啦，李樂行姊妹 Janice 嘅，係啦，咁 Janice 唔單單係鋼琴啦，煮嘢食啦，係啦，我都未見過有人咧，即係認真到咧係寫完呢個得救見證 Version 1、Version 2、Version 3，仲諗住繼續寫嘅，咁啊，即係非常嘅認真，係啦，阿 Mabel 教導有方嚇。好，咁咧跟住第二位咧就係、哇好歡樂，我覺得爸爸媽媽呢個名字改得好好，咦即刻就出嚟啦已經，咁聰明嘅，係啦，就係蔣綠榮姊妹 Lorraine， 係啦，好歡樂啊，見到佢笑容好燦爛，真係好中意佢嘅笑容嚇，係啦，
該，好咁咧，跟住咧就第三位姊妹，咁咧就係嚟自恩橋堂嘅周玉姊妹嘅周玉姐妹，係啦，咁啊係恩橋堂嘅，咁大家知道咧，其實恩橋堂就係我哋舊年堂內直堂係普通話嘅堂會嚟嘅，係啦，咁周玉姊妹大家知道喺內地一個即係無神論嘅地方咁樣樣，點樣樣係第一代信徒去經歷神咧，都係佢嘅見證係都係寫得非常之好。咁大家有機會真係打開本小冊子去睇下。好啦，咁我哋咧之後咧就輪到弟兄咯喎。咁第一位咧就係啱啱分享完得救見證嘅曾可豐，係啦。咁佢講佢個名喎，原來可豐咧意思唔知係咪真係咁啊嚇？阿爸爸佢話咧就係可以風雨同路嘅朋友喎。咁希望呢一班同學仔咧都係成為可豐咧可以風雨同路嘅好伙伴嚇。係啦，咁咧第二位咧就係頭先可豐第一個提佢啦，就係考古小王子，係啦，就係 Adrian， 係啦，吳日希，係啦。咁到底阿 Adrian 佢嘅考過係邊方面咧？係咩題目咧？咁樣大家可以揾下佢傾下偈，佢就會侃侃而談㗎啦。係呢啲係佢有興趣嘅題目嚟嘅。好，咁跟住咧就係今日啱啱喺朝頭早嘅早午堂入邊分享完嘅見證嘅，就係劉子睿，係啦，係子睿，係啦，都係另一個音樂人嚟嘅嚇，有小提琴啊、吉他啊咁樣樣，係啦。咁咧嘛，今日好開心見埋佢嘅爺爺嫲嫲喺度啊嚇，好。咁咧另外咧就係哇喺要介紹啦，呢個就有萬詞姜濤之稱嘅陶子俊，係啦。我哋問佢有咩花名嘅咧，佢話有萬詞呢個姜濤之稱係潛力股嚟嘅。咁啊，阿子俊咧真係好單純，係啊，裡面亦都係我哋而家小弟弟啦嚇，小弟弟咁樣樣，係啊，好好嘅。好，咁另外咧，我哋就包埋呢一個嘅轉會啦。咁其實頭先可豐都幫我哋講咗嘅，就係我哋嘅今次嘅浸禮同埋轉會班裏面咧係有3代同堂嘅，係啦。咁啊阿仔就出現咗啦。咁阿媽咧就係 Daphne 歐佩君姊妹，係啦。其實最初咧喺班裏面見到阿 Daphne 嘅時候咧，我心諗係咪入錯班咧佢？係啦，因為我翻嚟希堂嘅時候，佢已經喺呢度已經相當長一段日子㗎咯喎。但係原來佢係未轉會，佢等緊契機係等阿仔受浸之日就係佢轉會之時啦。咁而家咧媽媽就夢想成真啦，係啦。咁講完媽媽，講完阿新抱之後咧，就一定要介紹阿爺爺出場，就係我哋班嘅哥頓爺爺。吳奕光係啦，弟兄係啦，哥頓爺爺咧，即係再俾啲熱烈掌聲佢，因為咧大家見到佢雖然咧老當益壯，但係咧知道年紀都不輕，但係咧我哋嘅課堂裏面咧係一堂都冇缺席過嘅，真係100%出席率㗎，係啊，真係非常之好。好咁咧，我哋邀請咧我哋即將受浸嘅新抱啦，同埋轉會嘅弟兄姊妹，同埋我哋同工執事咧一齊影張大合照嘅，係啦，請大家可以一齊嚟台前呢一度，同工執事都一齊去嚟到台前一齊影相。大家可以。
咁咧今年咧特別咧就邀請咗，因為特別我哋希堂6位受浸嘅咧都係信二代，咁咧當中我哋同工裏面咧，我相信冇人夠佢熟悉你哋㗎啦，就係黎姑娘，係啦，應該你哋喺 BB 啊幼兒天地嘅時候，可能都已經見過佢，經歷過㗎啦，咁所以咧特別邀請黎姑娘咧話祈禱嘅。咁咧祈禱意思咧，我真係感到好開心，因為咧信二代真係唔簡單啊，因為佢哋可以堅持到今天，希望咧好似聖經我話，你哋咧道路也不偏離神自己嗰個嘅道。今日咧我好想喺祈禱意思咧，想請所有曾經或者而家做緊佢哋嘅導師啦，睇住佢哋成長啦，嘅弟兄姊妹，我可唔可以請你哋舉一舉手啫？係啦，睇住佢成長，做過佢哋主學老師啦、導師啦、教牧啦，係啦，喺當中陪住佢哋走過佢哋嘅成長路嘅，佢哋每一個，我想你哋一齊起身，我哋一齊為佢祈禱好嘛？請曾經同佢哋一齊成長路去同佢哋行嘅導師、教牧同工、老師 ，OK？ 嗱，我都喺希堂咧見證住啊，呢一班咧就係我哋同佢哋一齊喺度。見證佢哋嘅成長，我哋都係佢哋行過嘅足跡裏邊嘅其中一員嚇。咁啊當然啦，其他人都一齊去成長。不過我哋喺呢度呢，我相信你同我一樣充滿着感恩，就係因為你同佢哋同行過，可能呢，即係由手抱開始啊，係啦，唔知佢幾時呢，即係去到佢成長啊。有啲可能我係後期去認識嘅，但係我見到佢哋喺主裏邊嗰個成長，我哋一齊都有禱告。親愛主耶穌，多謝你，讓我哋咧可以真係好似如同雲彩咁樣一齊見證主你自己嘅奇功。主啊，你真係俾我哋見到一班信二代，甚至係3代4代。主啊，佢哋喺主裏邊，喺家人，喺好多愛裏邊去成長。雖然佢哋都會有喺信仰裏邊迷失過，亦都喺信仰裏邊佢哋離開過。因為有好多好多嘅挑戰，佢哋對身份嗰隻嘅確認，其實係佢哋不斷嘅尋索。到今日，我相信呢係一個肯定嘅日子，但係知道未來仲有好多嘅挑戰。我哋將佢哋每一個交喺你手裏邊，亦都有恩橋堂第一代信嘅姊妹同樣交上。主，我哋每一個都係你所寶貴嘅。主，每一個生命我哋所經歷嘅都好不一樣。真係唔需要去比較，因為神你嘅愛對我哋每一個都係好獨特。你要我哋經歷嘅，亦都係好唔同。主啊，我哋可以從小認識你係一份恩典，讓我哋成長裏邊去經歷到好多嘅磨練，好多嘅雕琢。可能人睇嚟好少嘅事，但係對我哋嚟講，可能就係一啲好大嘅風浪。主啊，就係求你保守佢哋，仍然喺你裏邊。當我哋每一個無論坐喺度或者站立嘅，去見證住佢哋今日嘅受浸，希望佢哋都唔好忘記呢一班人，就係咁喺今日呢個場地去見證佢哋成為一個主你所喜悅嘅人。主啊，讓佢哋嘅生命被主你繼續嘅雕琢，繼續嘅磨練，就好似咧泥土喺窯匠嘅手中。去不斷，可能去有陣時要推冧咗，再重新嚟過。有陣時可能加多一刀，好似好痛，但係卻成為一個更美麗、更值得人欣賞嘅雕琢品，一個嘅製成品。願主你繼續喺佢哋身上邊作你奇妙嘅工作，衷心嘅喺獻上感謝，你嘅恩典實在美好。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好，請坐。好，咁大家見到我哋排隊入去咧，就準備一個即係浸禮嘅環節啦。咁如果你揭去我哋嗰本嘅小冊子咧，就會去到一版咧，你見到下面有一首好短嘅歌叫做《快樂人》嘅。嗱，呢首咧係唱起嚟廣東話會唔啱音嘅歌，不過唔好介意，因為咧我哋可能120幾屆都係喺度唱咧，我哋唱極都覺得佢好有意思。
因為今日真係一個快樂嘅日子所以就我哋諗過換咗佢，但係覺得一唔唱咧就有啲唔對路咁樣，所以我哋都繼續唱。呢個係一個快樂日，因為耶穌洗淨我哋嘅罪孽。我哋試下唱一次先啦。跟住一陣間咧，每一位肢體落去浸禮上水嘅時候咧，我哋一齊就唱俾佢聽咯喎。咁就第一位係李樂恒姊妹。李樂恒姊妹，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你個人嘅救主？我相信耶穌基督是神的兒子，係我個人嘅救主。李樂恒姊妹，因着你喺神同埋喺人面前嘅宣告，我而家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主教導我虔誠禱告，快樂到日更守主道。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第一位係蔣樂穎姊妹。蔣樂榮姊妹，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是神的兒子，係你個人嘅救主？係，我相信耶穌基督係神的兒子，係我個人的救主。蔣樂榮姊妹，因為你喺神喺人面前嘅宣告，我而家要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主教導我虔誠禱告，快樂到日更守主道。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跟住係周玉姊妹。周玉姐妹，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是神的兒子，是你個人的救主？我相信耶穌基督是神的兒子，是我個人的救主。周玉姐妹，因為你在神和人的面前願意去宣告，所以現在我要奉聖父、聖子、聖靈的名為你受施洗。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主教導我虔誠禱告，快樂到日更守主道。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跟住係曾可峰弟兄。曾可峰弟兄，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你個人嘅救主？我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我個人嘅救主。曾可峰弟兄，因着你喺神喺人面前嘅宣告，我而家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中罪孽，主教導我虔誠禱
兄。哇！好得睇住你成長啊！OK， 好。吳日希弟兄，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你個人嘅救主？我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我個人嘅救主。吳日希弟兄，因着你喺神喺人面前嘅宣告，我而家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好 ，OK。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眾罪孽，主教導我警醒禱告，快樂度日，更守主道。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眾罪孽。跟住係劉子睿弟兄。劉子睿弟兄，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是神嘅兒子，係你個人嘅救主？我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我個人嘅救主。劉子睿弟兄，跟住你喺神喺人面前嘅宣告，我而家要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眾罪孽，主教導我警醒禱告，快樂度日，更守主道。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眾罪孽。跟住係陶子俊弟兄。陶子俊弟兄，你是否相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你個人嘅救主？我相信耶穌嘅救主係我嘅個人嘅救主。陶子俊弟兄，因着你喺神喺人面前嘅宣告，我而家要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眾罪孽，主教導我警醒禱告，快樂度日，更守主道。快樂日，快樂日，耶穌洗淨我眾罪孽。然後請菲菲牧師為我哋頒布從神而嚟嘅祝福。好，請弟兄姊妹，我哋一同嘅站立，憑信心去領受從神而嚟嘅祝福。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今日喺呢一度願意喺上帝你嘅面前，喺眾人嘅面前願意去作出見證，去宣告你就係佢哋生命嘅救主。知道呢個並唔係出於人嘅個人嘅諗法，乃係上帝你嘅恩典。佢哋每一個生命都係深深去經歷你。求主繼續去保守每一個受浸同埋駐美弟兄姊妹，一生都行喺你嘅旨意嘅當中，願意讓佢哋嘅生命去述說你嘅恩典，成為你美好嘅見證。求主去祝福佢哋，亦都祝福佢哋所認識嘅每一個人。弟兄姊妹，我哋一同憑着信心去領受從神而嚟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同聖靈保惠師嘅保守同埋感動，時刻與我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大家請坐。好，希伯倫堂第127屆嘅浸禮轉會禮同埋恩橋堂第2屆嘅浸禮啱啱完成。咁啊，之後嘅環節係最緊要，因為係影相啊嘛，係咪？咁放心，出面有好大嘅地方，呢度有一個好靚嘅台，咁大家咧就可以上嚟喺下面去影相。咁啊留意，一陣間咧可能好多人帶紮花嚟嘅。根據經驗咧，當你行嚟行去嗰陣時咧，一嘢撞咗埋佢咧，隔離咧原來有個人影緊相咧，就紮花跌咗，或者所以大家小心你嘅前後。咁同埋咧，好歡迎大家邀請我哋教牧同工幫手揸機啊，好樂意去幫手。好，咁佢哋一陣間咧就會喺嗰邊去出嚟，咁大家可以同佢哋去打招呼同埋影相啦。咁今日聚會到呢度。